家好，我 KC，今日咧就收到個 shake message，咁就可以同大家開箱睇下。好啊，呢個就係個大細，就係咁大啦。好，咁開嚟睇先。哦，好，就哇好實喎。係，咁我哋嚟咧就係本說明書先啦。咁就教你點連接個有中文同英文啦。咁呢個就係教你點連接個智能手錶啦，同埋點樣去帶條腰帶。咁另外咧就有本說明書，咁多角文字咯。說明書本咧就好啊。咁呢個就係智能手錶，係啦 ，yes。咁我攞晒啲嘢出嚟先。咁呢個咧應該就係插電嘅，係啦。咁呢度咧就有個 CPMF 嗰個磁石啦，咁就有條插電線啦，USB-C Type C 嘅插電線。咁另外咧，佢就跟咗條薄帶嘅，即係唔係個個人都係嗰個腰圍咁 fit 㗎嘛。咁咧佢就會跟咗條腰帶，呢條帶咧就可以俾你駁長啲嗰個腰圍啊。咁就適合好多種即係大肚腩啊。咁啊，因為佢係國際版啊嘛，咁啊外國嗰啲朋友嗰啲啤酒肚啊，比我哋中國人嗰啲係 size 係唔去比嘅，咁你就要用呢兩條腰帶接駁長啲。咁呢度咧仲有份唔知咩咧，睇下先。哦，呢度仲有塊套啊，呢條帶啊，呢個係直膠嘅。咁應該就係俾你套住佢，就唔會俾刮身，係啦。好，咁呢個都擠低先，呢個攞出嚟。我唔知有冇電喎，試咗先，開咗槍先。好啦，咦，都有啲份量。呢個就係嗰條腰帶啦，噔噔 ，yes， 好，收咗先。咁啊，喺呢度，咁咧就好多啦。哦，唔係喎，嗰個係俾你直接係我嚟駁落去喎。呢度係冇，我初初以為嗰個係腰帶，跟住要攞翻個橛出嚟，就係呢個呢啲。係啦，
咁啊，睇一本說明書先。嗱，咁就駁翻嚟打先啦。咁呢個咧就可以調節你個腰嘅長度啊。咁我諗應該就係要套咗呢個落先啦，係嘛？套咗落呢度先啦。哇！第一次用係咁樣。咁我覺得有呢個好啲喎，因為咧會做完之後咧會出汗，咁就應該就係容易清潔啲。咁跟住就咁咪先駁 A 就駁 B 啦，睇下先。唔係，因為佢有分嘅。呢個咧就係 A 嘅，呢個係 A 嘅。A 咧就係短啲嘅，有300mm。B 呢條咧就700mm，即係呢條咧就係俾肥嘅人用嘅。咁我應該就唔使用呢條。咁啊，擠低先。咁我就應該淨係駁呢條啦。咁我就唔駁住。咁我睇咗部機係點先。咁啊，部機應該係咁樣睇嘅。咁呢度有啲警告字句啦，就唔可以過度接曲啦，避免損壞啦。即係其實呢個位咧，張貼紙咧要搣咗佢嘅，因為要切合翻個身形。我搣咗第一張貼紙先。咁因為咧，佢呢部機可以咁樣接埋嘅，咁咧就係貼翻你個身形啊，即係唔係個個都可以貼到噶嘛，即係將呢度。咁呢度咧就第二張貼紙啦，同埋第三張貼紙啦，係啦。咁寫咩咧？就檢查處於離電狀態，然後先用濕毛巾。咁呢個咧就可以嗱，呢隻質地咧就硬身少少嘅，就唔同眼機。眼機嗰個咧就一定水洗嘅，就唔可以用酒精嗰啲抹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嗰啲皮會甩眼機嗰啲。咁但係呢個咧就可以用酒精棉洗嘅，即係嗰啲酒精紙巾啊。咁揾啲酒精紙巾抹就可以嘅。咁佢呢個咧係材料係唔同噶，唔好睇落去一樣。呢個硬身啲嘅，呢個硬身啲嘅。咁呢個就係呢度就紅光啦，呢個3點，呢3點透明，而家透明未開機之前啊，嗰3點就係紅光嚟嘅。咁呢個就超聲波啦。咁呢啲咧就係應該係呢4塊咧，應該 PEMF。咁呢個咧係應該係 RF， 係啊。咁另外就有氣剪啦，同埋發熱，咁啊加埋7種嘅。咁就呢度咧就係嗰個顯示屏，係啦，顯示屏。咁我唔知佢有冇電喎，試下先。撳住，即係佢得2個掣嘅，好簡單。呢個撳2秒，佢應該冇電。如果有電咧，就可以慢慢開。咁另外呢個咧就係function。咁我就睇下個叉電口喺邊先。哇，好隱蔽，叉電口喺呢個位度，係啊，呢度。咁就揾翻條叉電線，叉電線。咦，叉電線。咁樣咧就我揾個快叉嚟叉。
睇下可唔可以叉得起佢，可以即刻試。因為佢好強調咧，就可以好便攜咁樣攞出家用啊。咁啊，可以帶埋翻工啊。如果你出差嘅咁，可以帶埋去。咁叉電係咪下下都要翻去酒店啊，或者翻公司先叉咧？咁應該就唔使嘅。咁我呢個係快叉，可以出到9W3A。9W3A，咁佢呢個係可以用9W3A 同埋5W2A 叉嘅。咁我試下叉，睇個係啦。咁有冇指示燈咧？叉緊電嗰時係有嘅。嗱，睇下睇唔睇到先，好暗。嗱，呢個位其實佢有電嘅喎。呢個位，咁我試下開唔開到先。哦，佢得。嗱，哦，原來有電嘅。咁佢呢塊貼咧就要，因為太暗，呢個先。咁啊，證明抽得起㗎。咁樣方便啲，唔使揈嚟揈去。咁樣先，好移前少少，咁樣可能就拍得容易睇啲。係啊，咁樣嗱，呢度撳住2秒，睇住呢個位，呢邊個少少反光，係撳住2秒。嗱，佢有字顯示出嚟，咁跟住咧就有語言揀，咁好似有8種語言揀嘅，咁啊睇下先。嗱，第一種係簡體啦，咁撳住 M 呢個掣咧就係選語言。嗱，個暫時文字啦，我唔知佢有冇聲啊。咁啊，跟住落啊，第二就繁體中文、英文、法文、日本語、韓文、泰文啊、印度尼西亞，跟住就係簡體、繁體，咁我梗係用繁體啦。好，跟住就藍牙接觸，藍牙接觸就係 Contact 手錶。咁咧，如果我而家未配對咧，咁我就可以用呢度有顯示嘅，呢邊顯示配對嗰個。撳下，咁佢就退出藍牙配對，即係唔配對個藍牙轉。咁其實已經開咗機噶啦，已經即刻撳到啲聲嚇，好勁。咁呢個就係第一檔。咁其實 M 咧就可以第二檔按摩，第三檔熱敷，第四檔係掃身。咁我而家就要掃身，一陣間就用呢個。第五就係講翻按摩、熱敷、掃身，即係佢得3個模式。按摩模式咧，即係減肥模式，即係冇叫佢減肥，叫瘦身模式啊，瘦身。咁佢亦都可以加強度，咁應該有3個強度，係啦。咁我呢度咧就動畫半動畫顯示啦。咁我唔知睇得清唔清楚啦。如果唔清楚咧，我用手機就補翻呢啲片段落嚟，好勁喎。咁如果想停咗佢咧，就係上撳2秒，咁佢就會停噶啦。好過癮，一陣間先上一身試俾大家睇。咁即係話佢呢部嘢咧，除咗可以喺屋企叉電啦，屋企嗰啲5W2A 嗰啲慢慢叉嚟，咁你可以用快叉啦，9W3A啦，出到去都可以，出到街都可以就插住佢，已經着咗燈。同埋佢呢度咧都有顯示，話俾你聽叉緊電。我而家係94%，咁我有少少動畫就出到嚟，就話俾大家聽叉緊電。
咁可能啲燈光反射咧未必睇得清楚。咁啊呢啲咧，遲啲我就用手機去影呢個位俾大家睇下。好，咁啊呢個俾佢叉住電先，睇下隻手錶有咩玩法啊？咁呢隻手錶咁用咧，咁就係嗱呢度寫明啊，手錶叉電咧就5伏1A嘅咋，就唔好用勁去叉，因為好現實噶。因為而家好多電器咧，你唔睇清楚用幾多 A 數咧，咁如果你嗰啲機有自動跳嗰啲最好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係揾翻1A 嗰啲啊。如果唔係咧，用快叉，即係呢隻錶係唔可以用快叉。如果用快叉嘅話咧，佢好可能會谷散隻錶，即係頂唔住啊嗰個電壓。咁呢個我諗呢個你一定要注意，因為我知道有好多功率唔大嘅咧，就係唔得嘅。即係好似 Apple Watch 咧，你唔可以揾個快叉袋咯，叉都叉唔到嘅，一定要用翻佢自己個鑊數嗰個鑊數啊，即係1A 嗰啲啊。咁好，睇下手錶點先。手錶我未見過啊，呢個主體咧我都見過摸過下，咁手錶未見過。好啦，隻手錶就係咁啦，咁就搣埋先。Only Line 嘅 Only Watch， 係啊。咁我戴住呢隻啊，咁啊唯有係戴呢邊啦。如果戴呢邊，咁佢有咩用咧？嗱，理論上除咗叉電之外咧，你應該就24小時戴住佢。咁因為佢係有埋睡眠監察嘅，咁你就可以用點講啊？即係佢會我諗佢唔會話一戴上去即刻有用，佢會用應該要用咗一段時間咧，或者係24小時啊，或者48小時，即係好似 Apple Watch 咁咧。如果你用睡眠，即係如果要睇個睡眠週期咧，係要用1個星期時間去監察你個睡眠質素，去分析。咁我唔知佢呢個係咪咁啊？要詳細睇個說明書啊，因為呢個就好少資料講呢隻錶嚇。咁呢隻錶咧，嗱暫時睇住呢度先。咁佢就仲有跟多條皮帶，尼龍帶啦。呢條咧就係膠嘅，呢條係膠嘅。我諗呢條膠嘅咧，如果啲大汗啲人就啱啦，或者係中黑色嗰啲啦。咁我唔知佢第日會唔會再出嗰啲錶帶，唔同顏色嘅錶帶。咁佢換錶帶就係剔呢度呢條眼針，係啦，好細，咁掹過嚟脫落去，咁就跟咗一條有少少尼龍啦，都係面頭都係膠嘅，咁就綠色嘅，咁啊可以俾你叫做一啲替換同埋轉下色啦。咁有啲人就唔中意黑色嘅，咁就可以試下轉。咁喺呢度咧就有好多，呢個就好似普通智能手錶咁啦，都係監察心跳啊，慢慢去分析下，即係睇翻啲說明書嘢先知佢個主要功能係點樣，或者係完全唔使設定嘅。咁啊，另外咧就跟咗條叉電線咁啊好啦，咁你就記住佢又用 A 頭嘅，用 A 頭點解唔用 C 頭咧？咁佢就咁磁吸落去，就係咁樣充電，係啦，咁樣充電。咁我呢個機咧，我睇下先啊，我呢隻呢隻火牛咧係唔可以外插去嘅。雖然佢有頭，但係呢個都係快插頭。咁你要用翻普通嗰啲叉機。咁我諗大家屋企都無數叉機到噶啦。咁而家就算你買即係蘋果4-5千蚊佢都係冇叉機俾你，淨係一個充電線。咁你要自己買。咁呢個就係歐盟嗰啲例開咗之後咧，就係有好多就唔可以再跟呢啲，因為點解咧？就係太多。咁你其實1個2個已經夠。咁呢個磁吸。
佢係唔可以嘅，佢只係一邊啊，即係反方係黐唔到啊，即係淨係一邊可以吸到，咁就一定係正負極啊。咁你插電，咁好啦，試下開啦。咁佢呢度咧仲有個喇叭仔，我唔知發咩聲啊。咁我試下撳著，撳唔撳著啊？咁佢就對應緊你個手錶，即係 detect 緊嗰個機，就同佢配對。咁我而家就唔配對住，咁我睇下仲有咩 function 先。行針錶款，睇下有冇校先。冇喎，行針錶款呢度就有啲 function。咁啊，啲 function 係點咧？我諗都要遲啲再用手機去爬次嘅先可以睇得清楚。好，咁我帶住咧就睇下個 function，就一定係查找設備。嗱，呢度咧就有兩樣嘢係唔同啊，即係呢隻錶咧，佢係可以而家就可以對應呢部甩脂機啦。另外遲啲應該2026年咧，我哋會有個水機出嚟。咁個水機咧就亦都可以根據你身體狀況，咁去監測你嘅睡眠啦、你心跳啊、血氧啊，即係個各類 function 啦。咁我哋睇下本上書監測到咩先，或者係呢個好少點講啊？好少資料，咁我哋都要睇翻呢啲先清楚。可以查電量啦，充電亮屏時可以切換時長，有5秒、8秒、10秒、12秒，即係唔會話咁樣一望嗱，咁樣一反上嚟咧，向住自己咧，咁佢就睇到嘅錶可以調轉個身，哇，好難調轉喎！我應該 set 個部機再睇。係啦，終於搞掂啦，可以嚟過。嗱，咁佢個錶面就係呢度搞啦。咁其實你撳住佢咧，咁佢就可以睇到呢啲啦。咁呢啲 function 啦，咁呢啲 function 咧要褪到呢個位。咁呢個可以體能訓練嗰時用啦。太快12秒度。運動記錄啦，咁啊暫時冇啊，即係佢會監察埋你個運動記錄啊。咁啊呢個咧就係連接嗰個 massage 嗰個機啦。咁跟住又體能訓練啦，即係如果你跑步啊、室內運動啊、步行啊，咁你都可以撳咗佢出嚟就用，即係同Apple Watch 差唔多 function 啊，心率啦、血氧啊、體温啦。嗱，壓力呢個咪就唔知啊，壓力係稱咩咧？哦，緊張嗰個情緒可能就係呢個啦。佩戴手錶先差唔多啊。咁啊，睡眠啦，就可以用埋鬧鐘啦、日曆啦。咁設置睇下設置有咩先。咁啊，亮度調節、電池、喚醒屏幕。嗱，喚醒屏幕已經開到最盡啊，12秒啊。但係佢都即係你一唔掂佢咧，佢就抬腕時喚醒，即係你擰隻手，佢應該就好似Apple Watch 咁樣擰向住自己就會着燈睇到。咁佢12秒都好快，但係冇啦，只係得12秒啦。咁另外就係日曆啦，咁可以校翻佢啦。咁啊呢個唔校住啦。咁啊睇埋其他先，鬧鐘。咁啊添加鬧鐘，即係幾時起身啦。我睇下設置咗咩設置先。設置喚醒屏幕、電池亮度、測量單位。測量單位就係公制、英制、攝氏嘅度，係啦。點解佢唔係翻轉頭？設置翻轉頭得咁樣。大亨利咗啲喚醒錶面切換，錶面切換其實都有好多個可以咁樣咯。
跳指標啊，世界時鐘咁啊，1、2、3、4、5個，暫時5個款。我唔知佢會唔會第日連到手機就可以有更多嘅 function 可以俾大家睇到啊。設置屏幕切換，可能要呢個，要呢個，要呢個，係啦。咁就仲有咩咧？設置睇埋先。App 視圖 ，App 清單，即係咁樣畫，一係就9宮格。咁9宮格就係點咧？哦，即係咁樣，係啦。咁呢個就電量。哦，呢個日期，成日都唔記得咗咧，可以咁撥過去就已經得啦。呢個設置 App 嘅語言密碼，即係可以寫密碼。咁時間設定，即係計時係嘛？24小時同埋12小時制。咁我哋睇下自己中意點。看唔到啊，得 AM、PM 啦，同埋國際時間啦。咁呢個就又唔記得咗。呢個笑面就壓力，呢個體温。咁而家我冇帶錶咧，check 唔到。咁我翻出嚟開始識用。呢個就係心率，唔係喎。呢個嗱手指大又冇啊。呢個就心率。咁呢個咧就係睡眠。體温，咁呢個就係連接設備、尋查設備。咁我陣間先連佢啊。咁我睇埋仲有冇咩 function 先。咁你嘅就咁撥都可以。我唔知係咪可以連手機咧？咁因為我手機而家拍緊嘢啦，連到。咁我如果試咗連到，我再拍片同大家講。咁呢個就光暗，點一下就光啲，點一下再光啲。越高就繼續續航時間轉啲。咁呢啲我未睇到佢個續航時間要幾耐啊？好，咁呢個又係省電模式。好。咁就 OK 啦。5分鐘佢會刪晒所有嘢。咁好，暫時錶會睇到呢度。咁我又唔係連埋嗰部機睇下點先，點連先？可能反光睇唔清楚，可能就翻個位。得睇到，即係因為反光嘅問題啊，燈光嘅問題，咁就咁樣睇住先啦。咁而家就94個%啦，叉緊電，仲係叉緊嚇。咁我哋又唔叉啦，掹咗先。其實已經係叉咗88%㗎啦，即係叉咗20個%電落去。咁我就開機，遠啲2秒，好睇到字啦。停咗先。呢度咧撳一下咧，佢就會轉力度啊，即係嗰個大細啦，應該講，冇講力度啊。第二檔、第三檔。就撳住開關嗰個掣去轉檔數嘅咁而家 M 咧撳 M 字咧，咁呢個就係熱敷模式啦，即係女士好啱用啊。其實呢個咧，另外仲有一個 function 咧，就係即係條腰度啊。咁我陣間都會示範個位點整嘅。第二個就係塑身啦，係啦。我哋咪要減肥啊！我哋要塑身嗱，咁你睇到咧，呢度底下有紅光出嚟。
佢好似要遮住，係佢感應到你個身體，佢就會有紅光出嚟嚇。咁中間就係超聲波啊，超聲波就俾你減肥啦。咁呢度有氣壓啦，咁就係呢個位啦。呢個而家等陣佢縮翻落去，漲翻出嚟，係啦。就按摩你個背脊嗰度啦。咁熱嗰位我就唔知係呢度係仲有冇 function，因為佢要咁樣貼住咧，遮擋住咧，佢先有嗰個功效。嗱，而家有紅光出啦，咁你離開咗有冇啊？即係我可能呢個係感應器，呢個係呢個感應器，即係我手指。因為拍到要近啲先拍到呢度，遮咗佢感應器，咁啊感應到你個身體喺度咧，咁佢就有紅光出嚟個 function 呢種。如果你落開咗咧，就唔會有嘅，淨係個氣壓嗰度，即係當按摩咁用。咁啊好睇埋啲 function 先，一陣間先上身去玩一個效果。咁掃身呢個就按摩，按摩就適合咩咧？塑形啊，即係一陣間我話俾你聽咩塑形嘅，塑形對我而家就好緊要啊，好緊要。一陣間先同大家講呢個塑形，呢個而家就按摩。頭先嗰個塑形真係乜嘢7樣嘢都開晒。呢個咧按摩咧就係幫你收線條，係啦，收線條。咁熱敷咧就係氣壓同熱敷就幫你按摩同埋舒緩經痛啊，同埋腰背痛，係啦，腰背嗰個問題。咁佢可以當如果坐尤其是辦公室咧，你坐得耐咧，咁你就腰酸背痛啊，咁你冇辦法，咁你就一定用呢個就有，亦都有幫助。咁佢亦都有3檔啦。咁第2、第3，咁佢呢個設計咧就係啱啱俾你。係從上到下咁就望到個 function 係點樣。即係如果你係唔用隻錶嘅話嚇，唔用隻錶嘅話，好咁嗱，我哋而家開咗啊，閂咗先，太嘈啦。咁你撳住3、4、5，咁佢仲有記憶功能嘅，即係你最尾開邊個 function，佢應該就會記翻你最尾嗰個 function。咁啊撳住個 M 5秒嗱，咁呢個咧就俾揀啦。咁你就切換語言啦，我哋唔需要啦。我哋唔需要。嗱，我哋試下先啊，再嚟講啊。咁我哋咁去尋找啦。咁啊，我頭先啱啱就已經好快，因為佢好快就已經係切換到啊。咁我哋已經係練咗啦，太快啦。咁我試下回復翻個出廠設定睇下得唔得先。通用恢復出廠設定先。點解要恢復出廠設定咧？我想練俾大家睇下。嗱，要重新嚟講啊！嗱，咁佢有英文、法文、日文、韓文，呢個應該係泰文啦。呢個係印度尼西亞啦，簡體啦，繁體中文啦。咁我哋用繁體中文啦。嗱，佢太快啦！一點咧，因為而家開咗機嘅，而家開咗機，喺咪度開咗機嘅。咁佢一點，
超快，連接成功。咁佢有啦，塑身啊 AI 塑身 AI 就係你攞咗你身，你帶住佢應該超過一日啦。咁佢攞晒你啲數據咧，咁佢就會切合翻佢用智能去計算到，用 AI 計算到你個身體個狀況，咁佢就會話俾部機聽，你而家適合點樣去做塑身啊？咁樣咧，部機咧就會切合翻嗰個情況，就唔係一二三嗰三樣嘢啦。咁係當然你亦都可以選擇啦。咁啊，熱駁啦，但係熱駁而家開始緊，因為佢要着咗部機先可以連線啊。咁我唔想用呢啲，因為用呢啲嗱，你如果點佢咧，即刻好嘈啊。咁佢最做20分鐘嘅，好勁。有冇做呢個？做呢個熱敷，咁佢就淨係做熱敷同埋做按摩，就冇呼得咁勁。一熱敷、按摩、塑身，係啦，4個模式。體能訓練呢啲就係一般，好似如果你有戴開智能手錶嘅咁啊，即係我就 Apple Watch 啦。如果你唔係 Apple Watch，咁你可以其他嗰啲都係完全，我覺得冇問題嘅，都係咁用嘅啦，有圖示。咁啊好，咁而家咧就試下我戴晒啲嘢，然後咧用身體去感受下嗰種感覺點，好冇？好，陣間再嚟。